大家好，我係小飛俠 Peter Lee。今日咧係2013年嘅9月4號嘅。咁對於唔認識我人嚟講咧，我係一個職業炒家嚟嘅。見到呢度咧就有個 Facebook page，咁我係炒仙股啦、期指啦、股票啦。咁仙股咧就過去3個月咧都有200% 回報嘅，喺做嘅啦。咁見到就係Facebook 嘅阿包嗰度啦，咁就有晒我做過嘅分析嘅。咁最值得睇就股市預言呢一 part 啦。咁另外咧就因為今日咧就係解答聽眾嘅問題啊，關於安東油田嘅。咁安東油田咧亦都喺阿包呢度咧見到我分析嘅，咁你都可以擊翻入去就睇翻我以前分析。咁因為安東油田咧最近係跌咗好多啦，咁就有個讀者就觀眾啦就問我呢個問題啦，會唔會上翻去5個1毫半嘅？咁呢個問題咧就即係呢段視頻會解答啦。咁就關於主要都係講翻安東油田呢隻股票同埋最近即係嘅睇法啦，我嘅睇法啦。咁咧就有個消息咧係非常同呢個安東油田係非常有關嘅。就係呢個關於呢個周永康事件咧，就或者你可以講係一個中石油嗰啲高層俾人即係俾國家調查，同埋已經係離咗職噶啦，俾人哋即係國家炒咗魷魚啦。咁就呢個消息點樣同呢個安東油田有關咧？首先嚟講咧，就中石油嗰前董事長就係呢個叫蔣潔敏啦，呢個啦。咁佢咧就涉嫌咧就向周永康家族輸進780億元嘅錢喎。咁周永康係咩人咧？周永康咧就係中共嘅高層嚟嘅，即係佢係咩人咧？佢係呢個第17屆嘅中共中央政治局嘅常委啊，中共中央政治委員會嘅書記啊。咁即係咧係權力核心嚟㗎啦。即係因為中共咧就有嗰個政治局嘅常委咧係得唔知好似10幾個人係做到常委咯。咁佢係其中一個。咁換言之咧，就係權力嘅核心裏邊㗎啦。咁佢又經呢啲，佢就應該會經常會同習近平啊，即係呢啲嘅級數嘅人咧，大家會溝通啊咁樣嘅。咁所以係權力嘅最核心嘅人嚟㗎啦。咁發生咩事咧？講緊呢個真係非常高層嚟㗎啦，周永康。咁發生咩事咧？就係呢個中石油啊。咁周永康啦，而家涉嫌啊。咁咧就係周永康就係經過呢個蔣潔民呢度咧，見到 highlight 咗㗎啦。咁呢個就係關於呢個明鏡網同埋博送網嘅啲消息嚟嘅。咁嚟講咧就佢就透過周永康就透過呢個蔣潔民咧就喺呢個中石油啊嗰啲其實應該係呢度中石油咧，譬如有啲收購啊，或者係主要都係收購嗰啲嘢啦，或者一啲嘅工程要做咧，咁佢事先經過呢個蔣先生咧就會預先通知周永康啦。咁周永康咧就透過海外嘅公司咧，就從中咧就可能喺美國，譬如有單工程喺美國嘅，咁就喺美國成立間公司咧，就中石油咧就以一個唔合理嘅價錢啊，比原本價錢要高嘅價錢咧，就促成呢間交易。咁從中咧就周永康咧就經過呢間中間嘅人嘅公司咧就賺到個差價咯。咁大概係一啲咁嘅嘢啦。咁嚟講咧就話780億港元嘅錢啊，而且即係話啦就會去咗呢個瑞士銀行啦。咁嚟講對安東油田有咩影響咧？其實就首先咧就因為安東油田咧就要收購嗰啲highlight 咗㗎啦，海外採購油田嘅裝備啊。呢啲海洋油田即係呢啲嘅裝備就係安東油田即係相關嘅一啲嘢啦，係咪啊？咁而且係即
即係中石油都係做嗰啲油氣啊嘛，氣就係天然氣，油就係石油。咁所以咧就因為中石油而家過去咧就呢個周永康咧就從中嘅貪污咧就而家要徹查啦。咁所以而家嗰啲包括係天然氣方面嘅收購啊、合併啊，或者係一啲採購嘅設備嘅嘢咧，都會受影響噶啦。咁受影響嘅意思咧，就可能會被叫停啦，或者嗰個規模會少啲啦，就兩樣咯。或者係延遲啦，將呢啲設備。咁嚟講，即係安東油田咧就做勘探嘅。咁所以咧就如果石油嗰度咧譬如呢三方面頭先講嗰三樣嘢都係減慢咗，或者係叫停啊，或者係遲啲先做啊，嗰啲收購嗰啲嘢咧，咁對安東油田咧係有直接影響嘅。咁呢樣一樣嘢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關於頁岩氣嗰度咧，或者都因為頁岩氣其實都係天然氣嘅一種啫嘛。咁所以亦都可能會三樣嘢，一嘢咧就規模減少，或者係叫停，或者係咧減慢嚟做咁樣咯。咁所以嚟講咧就係呢件事啦，就影響到安東油田啦。咁嚟講咧所以個前景咧就真係好視乎究竟我講嘅三樣嘢都係邊一樣，如果推遲幾耐咁樣咯。咁我覺得咧佢個問題就係去唔去到5個1毫半啦。我覺得咧佢其實跌機會係大過升嘅機會嘅。咁你即係今日收市嚟講咧，再跌落去咧，我覺得機會會大概60% 嘅嚇。咁所以如果係佢5個1毫半買咗啦，咁而家點辦咧？咁就係我就建議佢咧就減持一半啦嚇。跟住嗰一半咧就另外一半咧就擺喺度咯。咁就我覺得跌嘅機會係有60%，升嘅機會都係40%啫。咁嚟講咧就好視乎你自己諗法啦。究竟你覺得而家呢件周永康事件究竟係咪真係影響咗成個天然氣呢個嘅收購啊，或者甚至叫停啊，或者係減慢嘅速度啊咁樣？咁如果你唔相信我講嘅嘢，覺得唔會嘅，咁你可以繼續甚至唔使買咗一半咯，咁咪繼續揸住咯。咁但係如果相信我講啲嘢，覺得係會受影響嘅咧，受到呢個周永康事件而受影響咧，咁你應該減持一半啊。咁嚟講你係咯，咁就咁我覺得如果佢係真係將個油氣，即係喺嗰個天然氣或者頁岩氣嗰個縱程，如果中央政府係真係決定因為呢件事件貪污事件而減慢嚟做咧，咁我安東油田嗰個股價就應該而家跌落去咧，就唔會咁快升翻上嚟嘅，可能要等半年啊，或者更加多咯，先會升翻上嚟。咁我覺得好可能呢樣嘢咯。咁我哋睇睇其實油氣方面嘅板塊咧，其實譬如昆侖能源啦，佢係做天然氣噶嘛，你好明顯見到就係咁啦，已經市場已經反映咗呢個周永康事件嘅啦。咁但係係咪反映晒咧？我就唔係太清楚啦。我覺得60% 機會係未反映晒，得40% 機會係反映晒咯。昆侖能源咧就已經17蚊跌到得10蚊啦。咁其實成個頁岩氣板塊同埋天然氣板塊咧，都係受呢個周永康事件影響咗，而跌咗好多嘅，即係都跌咗可能有成60%啊咁樣，即係好犀利跌得。咁就係啦，咁呢就係我嘅意見咯。咁你可以作為參考啦。以上都係個人意見啦。股票價格就可升可跌，股票市場個波幅可以好大嘅。買賣股票或者衍生工具咧係有風險嘅。詳盡嘅 disclaimer 咧就 highlight 咗，你都需要睇睇嘅。多謝大家，拜拜。